食嘢啦。GDP 咧嗰啲係次要嘅嚇，最緊要咧當地。佢有啲花生碎，跟住呢度有啲臘腸碎，脆翅5蚊雞心翅都嚟啦。南沙咧第二樣啊唔叻啊！各位觀眾早晨，我而家所在位置係南沙旺角啊！咁今日係得我一個人㗎咋嚇，今日咧係先食少少嘢先。咁啊呢度咧今日就有個墟咧其實唔係重點嚟嘅，我哋主要出嚟行下，因為咧你成日屈喺老城區市中心同老婆拍嗰啲咧，行下出嚟好啲嘅。好熱啊！啲茶已經9點鐘㗎，咁啊我嚟呢度叫百草園黃角店飲早茶。周四香西牛肉腸特價，梗係要個香西牛肉腸啦。咁又或者白灼豬肉丸2選1。另外咧仲有其他點心咧，都其實唔係話好千篇一律嘅。我係要咗個臘味栗子蒸芋頭糕，同埋仲有個金沙包包汁腐皮卷先啊！我仲有呢個早排同老婆食過，而家唔食啦，今日唔食啦。黑蒜菊花燒賣好食嘅，呢之外咧仲有蝦餃鳳爪啊，呢啲啊肯定有嘅。冰淇淋麻薯包凍嘅唔夠啊嘛，之後仲考慮過蜜汁叉燒，豉油黃撈粉一個人好啊。呢個茶樓咧就幾出名嘅，滾啊唔該。你就喺嗰度考定咗佢。其實都唔使火嘅，熄咗佢係喎。咁鬼熱啊，唔使煮㗎啦，唔該。係啊，咁熱煮咩同啲街坊飲茶。哦，好咁呢度係南沙嚟嘅，今日咧有得趁墟。咁啊南沙咧其實以前係屬於番禺嘅，後尾咧為咗發展經濟啊做好啲生意，咁所以咧其實佢哋已經係獨立成一個區㗎啦，有一段好長嘅時間㗎啦。咁咧而家南沙咧一方面又保留到傳統啦，即係譬如好似墟啊、鎮啊咁；另外一方面咧，亦都會有好多可能係新型嘅港口啊咁咯。因為咧眾所周知，如果你要做出口貿易嘅話，一個係飛機啦，第二個咧其實係貨船㗎。咁一個發達嘅城市咧，直至喺內地都冇講國外啊，有碼頭嘅城市咧，遠洋碼頭嘅城市咧，一定係唔會差嘅經濟，譬如香港啦。不過咧，經過咁多年發展，你話同以前比，咁啊梗係好咗好多啊！呢個毋庸置疑嘅，樓起咗咁多啦。咁但係你話個排名咧，又唔見話有壟斷地位啊，斷層式領先喎。嗱，譬如好似呢一個咁啊嚇，咁啊同大家對比一下同深圳啦。譬如話第一名廣州第一名，咁啊係天河區嗱南山區，呢個人都打錯字啊。咁啊差距唔算話好大嘅。咁啊黃埔竟然係排第2啊嚇。佢咧喺廣州市裏邊咧，佢 GDP 係最高嘅，你真係諗唔到嘅，因為佢都係因為有港口啊嘛。後嚟我哋大越秀啊，越秀區啊3800億啊，即使咧對比啊深圳第3名啊，都係爭好遠嘅噃。一路數，慢慢都諗唔到，其實白雲區咧排名都係好前嘅。咁呢個仲要唔係最新嘅資料嘅。嗱南沙區先到2300，咁啊，但係其實咧嚟到呢度咧就已經係好過深圳嘅咯喎，係咪？就啱就喺南沙呢度超越咗深圳嘅剛好，大家都係排名第7。咁啊，但係慢慢都諗唔到荔灣區啊，1277就係眼緣。後咧我哋睇嗰個咧係23年嘅，睇下24年有啲25年係冇數據嘅。咁啊同樣地排第1都係深圳、廣州都係南山同埋天河嘅啦。咁啊第2咧黃埔同福田咧已經拉近咗咯喎，但係龍崗同越秀咧都係老城區嚟嘅，算唔算？羅湖算老城區，轉到落嚟咧又係亦都係到海珠同南沙，其實咧呢一年啊發展得非常之好嘅，尤其係海珠區。咁啊南沙都唔差嘅嚇，啱過咗半年啦，南沙區嘅經濟咧又反而冇番禺咁好喎，即係始終咧廣州啊，即係除咗荔灣，即係而家改造緊啊嚇之外咧，
主要都係老城區比較佔到優勢啦嚇。咁當然黃埔你覺得係咪老城區就見仁見智啦嚇。食嘢啦，GDP 咧嗰啲係次要嘅嚇，最緊要咧當地人咧生活得開心，又係朝頭早飲下茶湊下孫。其實咧喺我左前方咧就有一班本地街坊啊喺度傾緊湊孫經啊嚇，咁啊而且咧我哋今日食飲茶呢個地方咧係有感染區嘅，呢兩日咧喉嚨唔係好舒服，所以坐外邊唔得嚇。咁同埋咧仲有啊，其實好多時候嚟到下邊啲村啊呢啲咧飲茶咧係在所難免嘅，冇辦法嘅，係咪？我呢個包好食，我都唔敢用手拎嘅，好熱啊！裏邊嗰啲餡料，通常啲包咧裏邊啲餡料甜少少冇乜所謂，因為朝頭早啊。二來咧包咧冇味啊嘛，咁啊可以中和咗啲甜味。其實而家廣州咧都好努力發展緊唔同類型嘅產業，譬如話海珠最出名就係製衣啦，係咪？越秀就旅遊啦。南沙呢邊咧旅遊資源都好豐富，亦都帶大家嚟睇過好多次嘅。咁今次我就唔去海鮮市場啦，不過咧等天氣再涼啲，10月份咧就可以同老婆過嚟行下嗰個漁人碼頭市場。喺社交媒體上邊咧，內地社交媒體好咁講嘅嚇，對南沙經濟咧發展咧就略有微詞啊。好多咧佢哋都話，淨係得個講嚇。事實上其實好多睇到都係嘅。好似話要發展南沙，廣州話要發展南沙，講咗幾耐？好耐啊！包括我身邊都有幾個同學，身邊有好多人或者住喺嗰度咧，有啲人咧係要過嚟南沙發展嘅，移咗佢過嚟南沙分公司開工嘅。譬如話我女同班同學，佢有個媽咪，咁佢都係要每日嚟南沙呢邊翻工嘅，好辛苦嘅。咁咪揸車咯，因為佢比較高層，應付得到。又或者我樓上有位叔叔咁樣，佢都係一啲公職人員啦嚇，咁都係最初喺越秀區嗰邊辦公，後來都安排咗佢過嚟南沙。又或者我身邊一個老友咧喺廣州銀行做，都係分行嘅高層㗎啦，亦都係俾人洗咗過嚟南沙。咁咧，你話有家庭嘅咁啊，每日要落湖啦，都幾麻煩嘅。但係如果好似我個朋友咁樣，啲小朋友大晒啦，咁樣咪長期喺南沙呢邊住咯，唔使騰嚟騰去。不過聽佢講咧，佢身邊嗰啲朋友咧都係日日開車，即係喺南沙翻去老城區生活啦。我個朋友咧住喺西門口嘅，好似呢個咁啊，呢個社交媒體講啊，我引述佢咋。廣州市政府咧已經係傾全市之力發展南沙，但奈何都係唔掂。咩項目啊？新能源汽車係啊，旺角係有個汽車城嘅，都唔好講話做到啲咩啊！因為始終國企就係國企，冇辦法同增城比，甚至同私人企業嘅小鵬比都聽唔到啲有咩出彩嘅成績咯。又或者航天航海都唔講啊，我都聽唔到啊。航海你話點樣同黃埔區比造船咧 ？AI 海珠區一話發力就勁過佢啦。咁點解勁咗咁多啫？其實就係琶洲咧接落嚟咧會有好多大嘅企業進駐嗰度，而事實上咧都見到係俾咗好多政策落去，即係可能會有稅收減免啊，各種嗰啲咧，呢啲好緊要啊。唔係點同深圳鬥啊？我成日同老婆講笑咧，話深圳啊，新企業落地啊，第一年、第二年啊，賺到錢都唔使交稅啊。咁係廣州都淨係掛住起樓啊，好似呢個咁啊，橫瀝新樓盤28000送車位，一路都冇人買。江新城咧靚啲嗰啲地段啊，
以前話疫情點樣降價，各種都一路都跌唔到落嚟嘅，而且有時候有啲單位仲創咗新高添，真係唔同嘅。不過咁以前珠江新城咧都係冇乜人去，好冷清嘅啫。你話邊個諗得到而家咁靚啊？係咪？食嘢，我今日叫得啲嘢多咗啲。呢個就係特價嘅腸粉，睇下得唔得先？我今日可以咯，我啲芥得奶嘅咯。冇所謂，唔係我可以自芥奶啊。我係先咯，唔係咯，你可以食都幾多啲。講下差就肯定係算唔上嘅，我都食過好差嘅。但係你話好食咧，就真係翻去荔灣老城區嗰度好食啊！荔灣區就係芳村未發展好啊，靠老城區嗰啲咧，真係靠賣腸粉，邊有賣到幾千碟出嚟啊！但係如果講好食咧，真係好好食啊！我講荔灣嗰啲腸粉，左手邊咧就一班阿嫲喺度講緊湊孫經咯，因為仲要照顧埋個新抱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梗係問阿嫲啦，阿嫲湊個老豆咁大喎，幾開心啊！嚟試埋呢個蘿蔔糕啊！哇！佢有啲花生碎，跟住呢度有啲臘腸碎。我啲花生都係脆嘅，冇益味嘅。嗰個缽上邊點樣蒸嘅？咁仲有啲葱。最初我嚟呢度咧，以為佢係一個嗰啲 food court 嗰啲啊，或者冇冷氣嘅嗰啲，唔係嘅，都幾勁嘅冷氣，幾舒服嘅。嗱，同埋隔離又有停車場咯，幾實淨喎。栗子蒸芋頭糕，臘味栗子蒸芋頭糕喎，有栗子喎，9蚊一份，大家覺得性價比高唔高咧？都幾大份，同埋都有蝦米味，幾好。嗱咁啊，我食飽飽啦，咁啊帶大家行下，咁啊去趁墟，然之後咧呢啲打包中午繼續食。我食飽飽，最終埋單係51蚊，咁啊有食剩嘅，其實都唔算太貴嘅。大家睇見咁多嘢，嗰個糕係好食，不過份量太多，每樣都係出品唔差。就算嗰個腸粉咧，最開始我覺得真係不過嗰時日都係啊，梗係比唔上西關嗰啲好食嘅咧。不過食下又幾好喎。嗱咁而家咧9點41分，我冇咁早去行商場嘅。趁下去先，其實我今日嚟咧專門係想趁墟嘅啫。只不過咧，第一獅頭嗰度停唔到車啊，第二咧呢度啲嘢食又幾好噶嘛。咁同埋講翻先頭嗰個話題咧，廣州咧嘅經濟咧好與唔好係一回事啊。但係廣州嘅經濟咧一路以嚟咁多年就其實由我細個開始見到啊，譬如話燈光夜市嗰啲，其實都係處於一個叫好自由嘅經濟嚟嘅，只要你唔好做犯法嘅事情，咁梗係唔得啊嘛！賣嗰啲古靈精怪嘢唔得，隨便你賣咩都得嘅。咁啊，當然你行政規定啊，工商登記繳稅，唔會話過多地干預你賣乜嘢嘢㗎，係咪？按正法規就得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咧有時候咧咁樣係好也唔好。好處係咩咧？好處就係只要你夠膽做、夠膽搏、肯付出努力嘅咧，或者眼光獨到嘅咧，就得㗎啦嚇。唔好嘅好處咧，唔好嘅壞處咧，就係好容易喺數據上邊啊，俾其他城市睇上去，佢又叻過你啦咁。所以咧，其實從疫情之後咧，我哋一路討論緊廣州經濟呢個問題，都係經常就話俾人哋超越，但係好多廣州人都話其實我哋有得飲茶得㗎啦，唔需要去比較咁多。因為我哋都見識過啦嚇，甚至乎有好長一段時間仲係全國排第一嘅。咁得益於呢個比較自由嘅經濟環境下咧，其實你真係想賣咩都冇問題嘅，只要你喺合法嘅前提之下就得㗎啦。咁所以好多時候政府係唔敢過多干預佢，即係譬如話我俾政策你南沙呢度咧就可以咁，但係咧越秀區嗰啲企盤短棚咧，我唔使招人㗎啦，係咪先？再舉一個明顯啲嘅例子就係黃沙海鮮市場，其實咧從我女啱啱 BB 嗰陣講咧已經係搬，因為佢
私人啊，佢唔係國企嚟㗎，你唔可以叫佢搬啦。你聽日不能夠咁樣嘅。到今時今日，我睇社交媒體講，先至新嗰個開咗出嚟，舊嗰個慢慢搬過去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反應係慢啲咯，但係就唔係話個個就係咁急功近利咯。因為如果你好多時候係淨係俾政策嘅話，政策走咗咁點辦咧？我唔跟住你行㗎嘛，係咪先？講多咗幾句，咁啊接落嚟就去趁下去一路行一路同我啱先咧，我咪講過話廣州呢10年8年都唔知10年8年㗎，廿年左右啊，經濟比其他好多城市超越咗。咁我哋好多廣州人咧都會講話，你啲佢啊最緊要有茶飲。咁其實外省咧好多人咧都覺得係我哋廣州人死雞撐飯蓋，但係其實咧係真係唔係嘅。即係你再揾多幾多錢咧，係咪？梗係飲飲食食最緊要係嘛？係嘛？啲嘢唔好食嘅，呢幾錢你冇用啦。咁啊，慢慢咧開始咧有其他省市咧比較經濟比較好嘅省市咧，都比較認同呢一點啊。譬如話上海咁，其實好多人都認同，都係咁噶啦。而且好多時候咧都係帳面嘅啫，你間屋值3億都冇用㗎，係咪？你唔使住。上海人就係咁講啊，嗰間屋又殘又舊，賣又唔賣得，係好值錢啊！但係變唔變到現金啊？係啊，咁我哋繼續行啦嚇。呢度同越秀荔灣好唔同啊！呢度揸車啦，又或者電雞啦，係一個好好嘅出行方式嚟嘅。對面有茶餐廳，但冇人咯。巴士都多嘅喎，全路咧一路都好多地鐵㗎。仲有汽車城係咪？我之前講嘅汽車城，我唔係講亂講啊，真係俾產業佢投資咗好多嘅。不過咧都唔見到有咩好標青嘅汽車牌子出現咯。有私人企業啊，小鵬汽車，我琴日睇直播啊，去到慕尼黑車展啊，咁啊佢個老細仲同啲德國車主喺度食鹹豬手添啊！私人企業咧就有咁嘅好處嘅，即使係廣州啊，傳奇都好啊！嗱，而家香港觀眾應該知咩傳奇啦嚇，都係呢排好返啲啦，之前真係死氣沉沉。咁喺呢個時候未到市場啊，帶大家睇下附近啲街景啊，盲人按摩，咁呢啲係正規嘅嚇，佢寫得盲人按摩就，即係冇啲閃閃下嘅燈牌，就係呢個價錢。既然又講開，真係〜其實咧，喺內地嘅經濟啊，其實我覺得香港都係會係咁嘅，唔知大家點啊？產業係好重要㗎，首先喺香港要做啲內地冇嘅嘢，譬如話不如貨幣交易咁，其實內地係唔允許㗎嘛。我覺得係可以有得做嘅嚇。總之你做內地冇嘅，即係你睇澳門就知啊，係咪？咁至於內地咧，產業係好重要嘅。我覺得政府咧係要引入產業，而唔係話叫佢投資幾多錢，因為基礎建設係要做嘅，起嗰啲橋啊，全部都係要使好多錢落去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啊嚇係要即係你先做嗰個產業，啲人自然就會過嚟㗎啦。譬如話海珠區咁樣，你話有冇政府參與過去做嗰啲服裝批發城啊？係冇嘅，我相信全部喺村裏邊自發㗎嘛。但係可以做到咁大嘅產業，做到咁大嘅企業出嚟。又或者琶洲咁，琶洲算有啲嘢佢批地咯嚇，唔好做咁多其他唔應該做嘅嘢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同樣呢邊都係，因為你汽車嘅咧，唔係話即係我做得㗎嘛，傻咯，收車都未得啦，收車唔使理佢啦，係咪？咁係要即係可能稅收啊，或者學校招聘方面啊，係要有多啲對接㗎咯嚇。譬如好似我哋成日講廣州嗰啲車廠咁，其實咧。幾大大學啊嚇，咩廣工啊、華工嗰啲咧，係對佢係好多人才輸送咗過去嘅。大家睇下條路有幾多仲係國產車，有幾多日本車就知啦。咁日本車都好多嘅。去到市區咧就反而係國產車多啦，電啊嘛。咁咧南沙呢邊咧，佢哋早買車啊。所以咧好多都會係日本車，廣東人咧，除咗國產嗰啲新能源以外，其實最中意就係日本車嚟嘅。一眼望落去幾多
嗱，嗰度有一部啦，嗱呢度有一部啦，啊前邊又係日本車啦，係咪？咁啊斜對面嗰部我未睇清楚係咩牌子。其實呢兩部都係日本車嘅，咁啊嗰個就五菱宏光啦。終於嚟到墟啊！其實唔係好遠嘅，尼斯樓嗰度。佢呢個墟咧就叫做黃角墟啊。咁係農曆啊16啊，初一、初六呢啲咁樣嘅時間嚟開墟嘅，就喺黃角鎮呢度嘅啫。咁啊，再行前少少就係。我記得咧呢個墟係除咗東涌以外啊整個南沙最熱鬧就係呢個㗎啦。東涌咧就比較有趣，佢原先嗰度都係有市場，但個範圍係比市容大得多。呢度咧原先都係有市場，但係就唔似清河市場咧就係、市場係大過墟嘅啊。呢度咧就差唔多啦，咁啊但係就唔夠東涌熱鬧咯。越嚟越多啦，都好多村民停好啲車咁樣，又或者係買咗啲餸啊，咁啊攞翻屋企咯。專門就趁墟過嚟買嘅，我喺呢度啦。呢度就係市場。原來呢邊都有停車場嘅，喺呢度過去。咁啊，帶大家行下睇下，趁住今日天氣好。時咧就一個市場咧，今日咧就變成一個墟。呢個區域咧就賣水果，石榴12蚊兩個都可以喎，都可以喎。脆柿5蚊一斤。賣西瓜嘅，仲有呢種椰寶係嘛，15蚊兩個，8蚊一個。呢啲點食咧？呢啲斬開佢咯喎。呢邊啊仲有榴蓮添，21蚊8一斤。阿老細會幫你開賣嘅。熱氣唔好食榴蓮。有10蚊3隻，呢啲係細隻啲嘅，同埋雞屎果。我哋係會叫雞屎果嘅，同埋好多布冧啊。酸梨啊，同埋豬腰芒豬腰芒我唔買啊，因為咧再食咧咁就咳到死㗎啦嚇！但係好好食，聞到啲香味啦已經。我今日晏咗嚟嘅，趁墟咧應該要早啲嘅，因為路上塞車咁啊，但係都幾熱鬧喎，比想象中要熱鬧咯。我通常趁墟呢啲嘢咧都係10點鐘咧已經係差唔多走㗎啦，但冇咯。呢邊仲有飲品賣添，檸檬紅茶5蚊一杯，唔好啦。呢個好喎，係咪應該要食翻啲呢啲對身體好嘅？1個月嘛，我花很多錢嘞。1個月我花。1個月嘅時間唔夠咧，就已經係中秋節係8月15啦，所以咧水果啊特別多嘅，啲款式又多，價錢亦都開始唔會太貴咯。呢個區域就係賣水果嘅。喺廣東咧食水果咧係好平嘅，呢邊開始見到有賣栗子，係啊，秋天就開始賣栗子，呢個可以買啲翻去，我老婆咧攞嚟烚咗咁樣食咧，就唔使食咁多嗰啲雞仔餅啊，熱氣啦嘛。點落去5粒就得啦。越行越熱鬧喎！呢度係賣嗰啲綠豆餅啊，呢啲煮好咗就不啲啦。如果有啲現煮嗰啲麵包啊，冇水麵包就可以。呢邊咧就開始賣碌柚，你哋嗰邊開始賣碌柚未啊？仲有好多嘅零食。於呢邊嘅雞心柿都嚟啦。南沙咧第二樣唔叻啊，種啲水果特別多，啲木瓜、番石榴啊，好鬼甜嘅。新肯羊肚4蚊半，隔離冇核嘅雞心柿，即係水柿啦，5蚊一斤，啱上市係貴啲嘅啦。拎得到嘅咧係可以再攞啲雪梨，買啲雪梨酒嘅，5蚊一斤。冰糖梨4蚊半，仲有蘋果，你一年4季都有賣嘅蘋果係啊，因為佢容易保存啊嘛，幾熱鬧喎！淨係呢個區域都好熱鬧，而且大家記住，今日咧係一個工作日嚟嘅，今日星期4嚟嘅，都係會有辣椒㗎啦。咁喺呢個區域行過去咧就係市場咯。咁啊墟咧最主要咧就係半戶外搭棚呢啲區域嘅，之前咧都冇嚟過㗎。
以前係行市場裏邊比較多，仲有番薯賣添，有蜜瓜10蚊一斤，啊10蚊一個。早幾日咧同老婆買嗰個蜜瓜咧好甜，琴晚食咗啦。外邊會唔會有蜜瓜食嘅？應該有㗎，係嘛？冇理由冇嘅。內地啲蜜瓜，廣州蜜瓜甜，因為佢咧其實靚嘅咧都係喺新疆種啊嘛，咁佢運過嚟咯。咁啊貨運係淨係俾油費同埋人工啫嘛，路橋費係唔使俾錢嘅。咁所以咧啲農產品就越嚟越平咯。感覺咧而家旺角呢個去咧可以媲美東涌喎，嗬，幾熱鬧。咁啊水果啊呢個部分咧行過啦，我哋去前邊嗰度行下。啲墟咧係咁嘅，平時喺呢度咧係停車場嚟㗎。咁啊到依家咧就變咗趁墟，仲有賣呢個喎。呢個有焗爐嘅喎，月餅添喎賣，種嘅就唔係嗰啲攞嚟送禮嗰啲月餅，係自己食嘅。但係唔知幾錢咯，唔好食咁多啊！我睇怕都係因為食得雞仔餅多，所以吸嘅啫。真係影咗幾張。仲有賣雞嘅鋪頭推廣添啊，個牌子啊，一人一個袋，咁啊一路行一路派嘅。仲有白茅根啊，其實咧呢個咧買翻去再煲水就好嘅。但係個老婆咧就應該係唔會攞嚟煲嘅，清心潤肺啊，咳好啊。試飲喎，飲咗啖幾舒服個喉嚨，我想買嘅，不過應該冇人哋煮得咁好飲㗎。試飲飲咗一半，可能對個喉嚨好。仲有賣床嘅，全部賣床嘅。咁啊呢邊咧行入去咧就係市場嗰部分嚟㗎嚇，咁但係都係會有好多鋪頭啊，因為墟先出現嘅鋪頭咯，好似呢啲咁賣下啲山貨啊、藥材啊，同埋趁墟係會有呢啲五金賣嘅咯，似乎下眼鏡呢啲係近視眼鏡啊，都係有嘅。仲有小朋友出嚟放風，有啲啊喊緊，有啲啊行緊，哇！喊到不得之了。呢邊又賣啲狗狗啦，小朋友仔見啲狗狗、貓貓特別開心。至於我哋仲有賣鞋㗎啦，咁啊呢啲啊你唔好諗住係有名牌賣啊，都係平時行下路啊着唔爛嗰種咯。我今朝咧係有諗過去市場裏邊食早餐嘅，不過咧天氣實在太熱，我手頭上咧都有一兩間咧，又係嗰啲一籠籠點心嗰啲啊，不過算啦都係嚇，因為太熱咧有冷氣緊要啲，呢度全部都係賣不鏽鋼器具。蒸籠嗰啲煲各種都有。用得耐啲。另外，先頭我所講話，仲有一個茶樓都唔錯，一碟一碟攞點心咧，就係面前呢一間啦。不過咧，裏面只有風扇冇冷氣，都係算啦。另外仲有先頭，我曾經有1秒鐘諗過將架車停喺呢度，呢度係有警察先生抄牌，而家就抄緊啦。警察先生就喺嗰度，好在啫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上翻車，咁啊依家咧就10點半，咁啊就帶大家去行下商場。喺呢度咧有新開嘅商場，我唔知係咪新開，因為上次我冇嚟過，叫做環宇城啊。我哋喺南海都見過嘅，呢度揸車過去10零分鐘。我喺路上亦都帶大家睇下南沙嗰啲基礎建設是怎樣啦嚇。出發啦！好啦，出發。咁啊條路其實我喺揸車過嚟路上啊，都唔算話太過多車嘅，不過就都有啲電雞啦，咁啊好正常噶啦嚇。高速公路都有啦，何況呢啲封閉道路。咁同埋咧，我哋見到遠處咧都係會有啲住宅樓嘅。咁我見到有一兩間咧，你見得唔多啦，都入住率都好似幾高嘅。同埋基礎建設啊，真係幾好啊！對面又有個
公園仔啦。喺我左前方有個樓盤啊，時代天日啊，好似冇人住咁嘅。我都唔係，都好多冷氣機嘅。不過揸緊車費事俾大家睇啦啊！啲路啊好鬼闊嘅，真係。啊，極遠處又有啦，星河東月灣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？售賣情況如何？喺呢個角度我睇得唔清楚咯。再往前，哇喂，好多樓盤喎！旺角呢度，其實咧廣州嘅經濟，我成日講啊，其實一段時間咧入咗一個誤區，我認為就係起樓即係賣樓經濟啊。佢哋認為啊，一定係廣州啲樓應該係啊，都係越秀荔灣、天河啊嗰啲嘅啫嘛。其實南沙咧不怎麼樣嘅啫，我只能講係要揾邊鬼過嚟買啊！始終都係嗰句有產業先得嘅。嗱，好似面前呢啲咁樣樣，我唔覺得會有好賣得去邊咯。啊，唔係喎，前邊呢幾棟都幾好喎。咁同埋咧呢邊係有地鐵嘅，但係呢邊嘅地鐵站咧喺鏡頭右前方就有啦。佢係天鐵嚟嘅，就唔係喺地下行嘅。咁偏遠嘅話地方咧，其實係天鐵係會好啲嘅。另外仲有件事情咧，大家就應該感受唔到嘅。啊，見到好多基建係咪仲喺度做緊？嗰條路咧唔係好平嘅，雖然你未至於到話金沙洲嗰啲咁樣蹬到廢咗歪，但係咧我覺得啊去千亨湖嗰條路都爽過行呢條啊，蹬到真係不得之了啊！個綠化嗰啲都幾好嘅嚇，大家睇見啊，好似一個未來嘅城市咁啊！哇，終於差唔多到我目的地，哇！前邊啲堆屋咁鬼靚嘅，龍光中旅水岸，大家可能睇得唔係好清楚。喺我面前嘅畫面咧都幾震撼，同埋入住率都幾高嘅喎。啊嗱，等陣坐低咗之後咧，同大家慢慢講下樓價啦。因為咧個商場就喺隔離嘅。好啦，我又嚟到商場啦，而家啱夠11點嘅咋，咁啊先睇下樓價先，不如。先頭我話哇好靚啊，一排一排屋嗰度咧就係呢個龍光中旅水岸啊，南區14年嘅樓嚟嘅，二手樓價錢係咁嘅，呢種簡裝咧都要15,000蚊1平方米嘅，100平方米總共要150萬。裏邊就係咁都幾好陽光咁啊！係啊，南沙呢唔通你買到好似龍津路咁咩？近都有地鐵站嘅，蕉門站步行1500米就你步行啦，咁啊只能係揸車。然之後仲有啲冇裝修，呢啲就可以講叫毛坯房啦吧，245萬，仲要裝修。起碼調多50萬都唔知得唔得？一個樓盤隔離仲有呢個再貴啲，哇幾百萬啊！呢啲係別墅嚟嘅，400幾萬、500幾萬。我記得佢哋呢個發展商係好多別墅嘅。有冇平少少嗱？呢啲咁樣好舊嘅，呢啲睇上去已經睇得出。呢啲好舊嘅，12年嘅樓齡啊，都係舊嘅。哇，幾舊！咁要使到成百萬喎，成百萬你叫荔灣區嗰啲阿叔嚟買60佢都唔制啊！要日日朝頭早起身去飲茶啫嘛，係嘛？而且咧老城區咧醫院啊各方面近，因為大家可能覺得好奇怪，醫院難道呢度冇咩？大家一定要搞清楚啊！事實上公共交通工具咧就真係老城區方便好多嘅。咁你譬如話我住西關，就算你去荔灣區醫院咁打架車去得唔得？總可以啦吧？咁啊醫生又睇得熟，喺呢度你下下叫個仔唔使開工啊，唔使揾食啊，係嘛？蕉門河中心嗱呢個就靚啲啦，因為佢近蕉門河啊，嗰邊咧近河啊，
使到成200幾萬喎，15,000一平方米，急出，哇！2020年嘅樓，即係疫情嗰陣買啊，睇怕呢個老細都跌咗好多啦。咁仲有萬科府前1號，啱先我揸車都經過㗎啦，又係嗰啲話啊睇上去冇乜人買，但係其實都幾多嘅。呢個都係哇，全部都200幾萬喎！一集我哋去過花都嗰度話，喂，嗰度真係機師嚟嘅。其實我事前查過資料咧，嗰度有2個花園咧，係深航，即係深圳航空公司啊、深圳航空公司同埋南航嘅，真係嗰啲全部咧可能係機師，即係哪怕唔係機師，但係高層。咁又或者阿媽係空姐嗰啲總長嚟嘅。咁梗係住嗰度啦，生1個唔夠，生夠5個添啊，係嘛？但係呢邊咧，我就睇唔到有好多產業咯。行下商場啦嚇，除咗商場啦，首先我要講清楚先嚇，而家先啱啱及11點啊，餐廳冇乜人係好正常噶，而且諗唔到咧都仲已經有人添㗎，咁梗係冷清啲嘅。今日星期4，可能週末會旺場啲嘅，仲係夠大嘅，下邊又有啲。呢個係機動遊戲玩，即係嗰啲電子遊戲嗰啲啊。呢啲一層係全部都係餐廳啊，有呢啲啊，牛肉麵啦。其實我好中意食呢個牛肉麵嘅，好中意嘅。不過你食完又飽晒咁解嘅。咁多個牛肉麵裏邊咧，我最中意呢個嘅。對面仲有探魚，咁啊都係辣同埋辣咯。以前好中意食嘅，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咧？就係一個爐咁，下邊係燒住條魚咁樣食嘅，跟住擺啲配菜落去咁咯。咁啊，以前曾經一段時間係好趨之若鶩嘅啲後生，食下啲魚唔係好掂，而且唔平。嗱，不過都有人嘅喎嚇。咧對面啊，太義酸菜魚係受歡迎嘅，夠簡單啊嘛。咁啊，酸菜魚就係酸菜魚，有泰國菜添喎。呢一間或者韓國烤肉，仲有大師咁，其實都幾和睦嘅，啲鋪頭都幾企理嘅，有日式蛋包飯添。呢層咧大多數都係餐廳嚟嘅。落下一層行下，又攞嚟同我花都老家比啊嚇！確實我上一集去到嗰個商場係咪熱鬧過呢度好多先？其實上一集去到嗰個商場咧，我係未夠而家呢個時間，我10點幾鐘就到嘅。哦，下邊仲有牛扒先生，同埋仲有乳鴿好夾來喎。呢個雞煲啊，之前食過呢個好啊，可惜今日係得1支公啦。如果係同埋老婆2個嚟咧，又係都要喺呢個商場食咧，我諗會揀呢個啊，萊記雞煲、清遠原種麻雞好啊，同埋又係無花果海底椰湯底啊，桑拿添，仲要呢個3樓紅燒乳鴿，哇，好吸引啊咁喎！層應該係啲小朋友啊，童裝嚟嘅，啲小朋友喺度玩啊，隔離有賣童裝嘅咯。我哋落翻樓下睇下有冇超市行下咯，不得了，再點都得添。大家睇唔睇見正前方啊？點都得都有嘅，可能係叫佢過嚟呢邊開鋪，即係平啲俾租金你啦咁啊！我估嘅咋嚇。可惜吸啦，其實真係呢個乳鴿又係吸引啊！尤其咧1個人咧，大家知唔知道食乳鴿係最好嘅啊？你1個人1隻，1個人1隻，哎呀，冇啦，遲啲先食好嘢啦。周圍行，不如喺呢度睇下啦。孖記茶檔，有孖記茶檔喎，呢度食小食嗰啲嘅，同埋仲有甜品喎，趙記全城。又有好多奶茶店、咖啡店啦，咁主要集中喺樓下嘅應該係。上面仲有乳鴿喎，大榕樹下都有啊，同埋鮮蠔自助餐廳，都幾多嘢食啊！翠華都有添。係1樓啦，咁啊大家都應該見到啦。其實嗰啲鋪頭咧，佢唔係話好低端嗰啲裝假狗啊，扮係
外國啊、香港啊嗰啲鋪頭嚟嘅，金鋪啊嗰啲都係嘅。確實人氣咧就真係不如理想喎，廣州啲商場都係咁嘅，反而花都嗰度仲旺啊，唔係花都算廣州。反而行翻出去外邊咧，就係住宅樓啊，仲有啲燒臘鋪啊咁樣先喎，因為全部都係賣金嘅，就有賣下奶茶咁。佢咁近就行到出嚟係住宅樓嚟㗎啦，就係先頭同大家講嗰啲樓價嘅地方咯。好似我哋而家面前呢啲應該係萬科嘅樓盤嚟嘅，仲有麥當勞啦，咁你夜晚黑應該都唔會太差嘅。唔知啊，社交媒體啲人話夜晚黑鬼城咁啊，冇理由啊！對面都有好多餐廳啊，有洗衣嘅，又有桶裝水，又有餃子，哦。我繼續入翻嚟商場再行下先，睇下有冇啲咩啱食。先頭嗰啲唔夠飽，睇翻啲鋪頭，真係幾好嘅鋪頭，唔差。就係人氣差啲啦，賣 iPhone 㗎啦，新 iPhone 應該未有得賣住嘅。我隔離係大疆啦，呢啲國內嘅韓國嘅牌子一應俱全啦，都有啦。賣車啊，絕對唔會話比下去啊，比廣州老城區嗰啲餐廳啊鋪頭。不過就係咁啦嚇，我上翻去睇下有冇啲唔咳嘅嘢食嚇，翻嚟餐廳呢一層啦。咁原來都幾多餐廳嘅，呢個烤肉啦，跟住嗰邊就壽司啦、火鍋店啦都有嘅。上邊仲有食和牛啦，又係壽司啦咁嘅喎。對面就係先頭經過嘅阿師兄啦。如果諗唔到，我可以食個牛肉麵都得嘅，或者咧我去乳鴿嗰度食滷水咁咪得咯。好似呢個都可以喎，呢啲咪早幾日先同大家講過話，如果有兩聲咳食呢啲咪好咯，係嘛？番茄肥牛麵呢啲就唔會怕咳啦，可以喺呢度，就佢啦。至於佢哋有咩食咧，都係套餐喎。呢個酸辣肥牛啦，呢兩個辣嘅喎。又可以雞排啦，同埋飲品咯，單人套餐，豬軟骨單人餐啊！呢個好啊，澳洲麵，豬軟骨，又或者拌麵係辣嘅。咁仲有雞塊啊，雞塊唔識啦。個雞塊嘅鳳爪同埋飲品，咁都係40零蚊咯一個麵。我要翻個番茄麵，又或者係豬軟骨麵就得啦。番茄咧番茄好喎，仲有得揀添喎，揀澳洲麥心麵，呢個還是係蕎麥粗糧麵，唔食得啫，仲有辣㗎啦，酸辣㗎啦。肥牛㗎啦，黃柿子知咩咧？唔知係咩嚟啦，我係草本湯麵，全部都係麵。咁其實之我哋仲有小食嘅，小食喺呢度。呢啲炸鱈魚塊啊、雞塊啊，呢啲就唔好俾我睇見啦嚇。我哋亦都可以喺嗰度現場揀咯，揀翻啱你食嘅，朋友都食得咧就冇問題㗎啦嚇。除此之外，仲有甜品，仲有麻薯，另外咧仲可以免費加麵嘅。佢哋咧都係會有圖片嘅餐牌啊，唔係一定要掃碼點餐嘅。大家喜歡咧呢個好啊，辣啊！冇睇佢個樣唔辣啊，就好鬼辣嘅雷椒啊、皮蛋啊、蕎麥拌麵啊呢樣啊。啲湖南名菜嚟嘅，食到咧人都癲啊！但係好過癮嘅，仲有飯添喎，同埋小雲吞，寶寶愛吃呢個 BB 嘅套餐啊，可能係我呢個煲仔飯嚟嘅，沙鍋飯啊嘛，北海道風味肉醬沙鍋飯，我個午餐到嘅，哇好勁啊，番茄啊，好茄啊，咁佢唔係生番茄嚟嘅，佢一定係經過配製嘅，咁但係咧就濃縮咗咯，哇，好健康啊！另外咧，呢兩件豬軟骨煮到腍晒㗎啦，
哇，好企啊，真係好健康。試埋呢個，哇，好腍嘅豬骨。我先係有諗過要肥牛嘅，好耐未試過，試下先。佢呢個麵呢嘅意思咧就係用澳洲嘅原材料，就唔係啲麵喺澳洲運過嚟，或者係用嗰邊嘅麵粉，又或者用嗰邊嘅小麥咁樣做嘅。果然不錯，十分之茄。佢唔係嗰種好油膩啊，或者好工業感覺嘅茄嚟嘅。番茄應該係製過嘅，應該我估唔係新疆嗰邊嗰啲，好夠味嘅。咁我食埋就翻去㗎啦嚇。今日簡單嚟南沙睇過，咁啊連續呢兩集咧都係同大家睇過廣州周邊嘅地方。咁啊仲有啲地方未去，番禺就唔關事啊。番禺對於我心目中嚟講咧，唔係一個可能係新開發嘅區啊，或者佢啲產業唔同嘅。黃埔啊，又或者係科學城啊嗰啲，遲啲就帶大家去睇下。下集見，拜拜。我嘅又食啦，呢個卡都食得嘅，係。